嗱，呢排咧，即係近排啊，原來係啊，喺我瞓覺嗰陣咧，發生咗一件大嘅事情。用台灣人嘅講法咧，就係大智大巧啦。咁咧，我就想藉住呢一次機會，喺我哋嘅 channel 上面分享下我嘅睇法啦，同埋好似傾下偈咁啦。咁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咧？原來係啊，喺最近咧，喺美國加道有一份國際衝突啊。具體其實發生咗啲咩事咧，我係冇咩特別嘅認識嘅，只係話咧，我想講喺係我哋政府最新嘅兩份文告啊，亦即係對卡特蘭授勳嘅事件，同埋呼籲各個國界和平同埋和解嘅一篇文章上邊咧，我有份編輯㗎。我自己咧都係喺香港度出嚟嘅，即使我而家住喺加拿大咁樣解啦。關於授勳呢件事情，其實我自己嘅睇法咧，亦即係想塑造一個更加 Cantonese friendly 嘅環境啦。畢竟我自己都係香港嘅咧，我對呢一片地方都有感情嘅，所以當我哋嘅首賢推出呢一個對於我哋有個頭號人物嘅一個嘉獎嗰陣時咧，我都係有參與去討論呢啲用詞遣句嘅。原本呢一份授勳係要命名為大灣區區域和平嘅貢獻嘅。不過咧，我自己因為我自己嘅背景啊，同埋認知都係呼籲將呢一個用詞改做珠口，亦即係珠江嘅洲口、河口、江口嗱。呢件事我覺得都可以體會到啦。我哋喺文化上邊嘅focus 啦，亦即係咁話啦。我自己將我主要嘅精力擺喺藝術啊、文化啊，或者係我哋而家整緊嘅護照設計上邊啦，所以你哋都可以相信我。其實都好明顯嘅，我係冇乜度參與同其他國家嘅關係啦，所以都係希望咁多位可以相信我嘅講法啦。又至於第二篇文章，係有啲用詞遣句可能造成咗人哋嘅誤解嘅，可能帶起歪風，或者係吹起一啲事端。點解咧？原因咧就係我哋發布嘅第二篇文章咧，入邊嘅用詞遣句可能俾人哋解釋或者係認為有啲火藥味嘅。我哋去解釋下點解會有咁嘅事情發生。首先我自己都會覺得而家呢一個版本係有火藥味喺度嘅。但係咧，喺原本最初嘅公文版本係冇呢一個問題嘅。點解咧？喺最初嘅文告上邊係有一啲字眼關於重申我哋嘅政府係冇干預他國內部或者係他區域內部嘅事情嘅一條點講咧紅線嘅。但係咧，嗰一陣係我呢一度，亦即係加拿大嘅晚上，亦即係昨天嘅晚上。咁我改完之後就去咗瞓覺。咁喺我瞓覺嗰陣，就係台灣嘅白天啦。咁我哋嘅首賢，亦即係 leader，同埋非常識省嘅賢者係
討論咗將第二段重新寫過。點解要重新寫過呢？係因為我哋原本嘅版本係有參考同埋借鑑我哋以前嘅公告。喺呢一個時間呢，由於我喺度瞓覺咧，所以我冇參與到嘅。咁喺我朝早起身嗰陣時，因為 Messenger 食晒啲通知佢，所以我都係冇關注到有咁嘅變化喺度嘅。所以當我喺我今日嘅下午定係中午嗰陣，我發現咧，我哋嘅政府行政會議入邊係有討論到，似乎有一啲國際對我哋國家嘅誤解啊，認為我哋嘅行為可能會帶起干預同埋一啲博取聲量咁解啊。其實不然啊，我哋係冇咁嘅打算，但係喺處理文章嗰陣時疏忽咗啦。呢一次係我哋嘅失誤，所以我自己都係想藉住呢一次機會同大家致歉，並且想呼告一下喺我哋原本嗰篇文章度想表達嘅關於我哋要拎出我哋嘅真心去和解嘅。和解咧，其實唔係只係一篇契約去宣誓兩邊嘅和平不侵犯，但係亦都係要將我哋嘅內心掘出嚟，去討論或者係思考我哋對對方有啲乜嘢不滿嘅地方。呢件事唔係單方面嘅，而係雙方都要做到嘅事情。咁樣去處理先可以有真正嘅和解嘅。所以喺度咧，亦就係我最後嗰度咧，都係想祝大家可以有一個和平、安穩、安定嘅人生。亦都希望喺接住下來嘅未來，都不要將呢件事情解得為我國爾虞我詐，或者係博取聲量嘅一個解讀。希望各位可以早日取得和平同埋繁榮嘅發展。多謝咁多位，au revoir。